就係睇下。而家係負14度，其實咧我係翻下高偷走出嚟嘅，所以咧大家可以睇我隻腳。我而家係着呢個咧，其實隻腳係有啲凍㗎。我今日咧好彩陽光好好啊，可以行帶大家睇個湖。出去啦！我哋食上去睇下。我隻腳入咗冰啊！好凍啊！我踩喺個湖上邊啦。我已經行咗出去，我已經咁行出去啊！我哋咧後面一片咧，其實我而家身處喺個湖中間，湖上邊，好正啊！佢已經結咗冰啊！如果跌咗落去，我真係仆街啦！我唔敢行太出啦。我第一次企喺呢個湖上面，好興奮啊！我唔敢喺度跳啊！我哋而家翻嚟平地上邊啦。呢個風景，其實負14度咧，冇想象中咁凍咧。睇我隻手咧，冇戴手套，都暫時仲有知覺。除咗係包住咗個樣之外咧，同埋呢個咁凍嘅天氣真係呼吸都會覺得好辛苦。我哋嚟睇下前邊，轉唔到鏡頭戴手套，就咁睇啦。其實好攰㗎。呢個就係工作嘅地方啦，有個好大嘅咕咕鐘。哇！救命啊！我而家出咗嚟咧，5分鐘都唔夠，我已經覺得好凍啊！凍到入心入肺，大家睇下今日嘅裝潢。我哋去湖邊睇下，我喺呢個河邊。你睇小朋友幾得意，我都好想玩嘅。行落去嘅湖啦，咁你就睇到隻結咗冰嘅。有月光喎真係，幾靚！停一停先，哎呀〜